我知嘛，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風針之名啊！今日咧嘅話題就係就係蠢人有冇藥醫啊嚇！Anyway，公教啊，咁我就講啊嚇，咁啊而家咧咁啊美國總統啊真係好撚愚蠢啊嚇！現今啊真係最撚愚蠢嘅就係特朗普啊！咁啊開呢啲徵關稅啦，係咪？搞撚一鑊粥啊嚇！全世界爭鳩佢啦，係咪嚇？咁同埋一樣嘢咧基本嚟講咧，佢加咁撚重稅，邊有可能啊？係嘛嚇？百幾200最少都25%係咪先嚇？基本冇得做啊咁講嚇。周圍就焫火頭啊！最好笑一樣嘢就係佢話等習主席電話喎咁講，基本就冇可能俾電話你啦，係咪嚇？因為係你開關稅噶嘛，係咪嚇？邊有得傾嘅啫，係咪先？好撚戇鳩啊！呢個特朗普真係真係現今最撚廢嘅總統啊，真係咁朝日令改啲嘢係咪今日講完咧，先係第二樣噶啦日日都有新花款嘅咁搞撚到咧全世界 market 咧亂撚晒龍，係咪先啦咁俾人哋冇高啊弄低啦，係咪講又話點，一陣間升市點又咁跌市咁最好笑佢又話講咩關稅搞減一半啦呢樣嗰樣咁講係咪咁好話唔好聽全世界都唔撚聽你支笛啦，係咪？講嘢又冇句真嘅咁講所以嚟講咧即係選總統都要睇清楚咁呢個真係Donald Trump真係無能咁冇計啦，係咪弱肉強食冇計所以嚟講人蠢都冇藥醫嘅咁睇下點樣啦？呢幾年係咪不過應該嚟講佢會改例㗎啦，應該啲關稅咧就應該就漸漸就唔會即係加上去啦，之後咧就減㗎啦或者零關稅㗎啦，好似以前咁樣啦咁講咁同埋咧，佢成日鬧鮑威爾喎，鮑威爾成日嗌佢減息喎，係咪？咁你又唔係呢行咁鮑威爾係專家。咁老實講如果你依家減息嚟講咧，美國好撚大鑊。你睇美匯就知啦跌撚到落去99最低係900幾，係咪先啦咁最叻俾你送100。咁如果你美金係唔值錢啦，冇人買你美金啦，沽你美金啦，係咪？所以弱過雞啦，咁講最緊要就係美金啊嘛，而家係咪嗰邊係咪咁先有人信佢噶嘛，多人買美金係咪咁講所以呢個特朗普真係，真係唔知點做咁日日都新花款唔知點樣anyway 啦咁講下黃金啦搞黃金扯上去啦琴日咧我睇嗰個嗰啲出咧咁01講哇好多人真係沽金啦咁去中記嗰度沽金啦，話高啲噶嘛，係咪咁中記嘅老細阿伯咧就話訪問佢喎，記者話喂咁多人幫襯你咁樣咁你希唔希望仲多啲人幫襯你知唔知呢個老闆點講阿伯？佢話唔好咁多人嚟屌好撚煩咁樣講。喂，屌你老母！你做生意唔係咁樣全世界收金，希望收多啲金啦，係咪？做生意係咪？佢又咁撚過撚鳩講嘢，話你哋唔好咁撚多人過嚟我好撚煩一日5點至到7點係咪先收金收唔切係咪咁講咁老實講做生意唔能夠咁樣噶嘛，希望多啲生意噶嘛，有乜理由？屌你有冇咁樣講即係趕客啦咁講不過唔緊要啦香港都好多地方收金咁好似廟街咁咪有財記花好月圓咁樣都係收金噶嘛，好撚多收金噶嘛。咁我炒嘢猛人咧沽金咧，一般一日沽咧攞去財記嘅，或者咧就去花好月圓嘅咁我未去過中記一來我唔就腳啦中環咁撚麻撚煩，我又唔係好撚識係咪？基本嚟講咧價錢差唔多照排價咁講就算俾佢高啲都好少嘅啫，都幾廿蚊啫一兩係咪係嘛？咁何苦咧又攞苦嚟辛啦，行咁撚遠係咪咁好多地方收金唔係得你中記啫嘛，係咪？咁阿伯講就係，咁樣講嘢唔係好啱咁講咁我睇金咧都仲長起上去嘅咁
咁啊回一回咧繼續上啦，係咪？因為而家咧美金又唔值錢乜滯啦，好多人都唔要美金噶啦嚇，暫時唔要美金啊，暫時啊嚇，咁啊買黃金啦嚇，咁啊 Bitcoin 好撚犀利喎，去到9萬喎，升到上去9萬喎，話點解咁撚樣咧係咪？咁啊都係人為因素啫嚇，咁啊好撚難講啊，自己分析咯，係咁講啊嚇，咁啊好啦，今日咧就係弱肉強食啊知啊，人蠢都冇藥醫啊嚇，咁啊呢個總統真係，唉好撚蠢愚蠢，好，拜拜。